而家係第二日嘅朝頭早9:54，一日之計在於晨。咁其實而家呢就唔係好早嘅，我本身呢就預今日會再早啲出門口嘅。咁本身預今日係9點鐘出門口，結果都係要搞到成10點先有得出門口嘅。咁今日我哋呢就要去迪士尼啊！迪士尼呢就位於喺千葉縣嘅舞濱附近，咁所以我哋一大清早就喺龜戶出發，向住舞濱站去啦。冇記錯係喺西船橋站，竟然可以見到我另一個愛人啊！去到舞濱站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去轉迪士尼線啦。迪士尼線呢就一共有4個站，包括係舞濱站，一個呢就係度假區，仲有迪士尼海洋同埋迪士尼樂園嘅。咁我哋今次就係要去迪士尼海洋嘅。呢架就係迪士尼線啦，外表睇起上嚟同香港嗰架好似冇乜分別喎。我哋入去睇下。Disney 啦，咁而家啱啱係搭完嗰架迪士尼線，咁樣俾大家睇下出面。入場之前就梗係要買門票啦，因為呢今日係平日嘅關係，同埋呢我哋係遲咗1個鐘嘅，所以就唔係好多人排隊。我多啦，去得住。係。咁我嗰啲淨係識單字嘅日文就唔 show 咁多出嚟啦。買完飛之後，我哋終於可以入場啦！我哋咧已經入咗場啦，買咗飛啦，好靚啦，好靚啦！就喺啱啱入場嘅時候，咁啱撞到巡遊，咁所以我哋就企咗喺度睇啦。企喺 Duffy 同埋米奇中間嗰隻貓，聽講係分角色嚟㗎，叫做 Gelatoni， 真係好得意啊！一個叫做反斗奇兵瘋狂玩具屋啦，咁就係個射擊遊戲嚟嘅。咁我哋而家排緊都要排80分鐘，80分鐘喎，救命咯！同埋咧排隊嘅時候，見到有個細路着住一件咧好似香港嗰啲連體睡衣嗰啲咧，但係佢係得褲喎。跟住我喺度諗，如果我着係咪會變咗隻熊咧？好想着啦，好想變一隻真正嘅熊咪。唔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可愛，好想着啊！呢度真係不愧係日本迪士尼啊，真係好多人啊，要排80分鐘啊！而家諗落香港迪士尼都係細有細嘅好啊！終於就嚟排到入去啦，而家先去到門口咋，排咗好耐。呢度嘅裝修真係整得好靚好仔細啊！入咗去之後，我差啲以為係自己變細咗入咗玩具王國啊！由於呢度嘅遊戲呢係一個 3D game 嚟嘅，所以我哋都要排隊攞副眼鏡，跟住先至入去開始遊戲㗎。原來係唔俾影入邊玩遊戲係咩情況？仲諗住影俾你哋睇。我頭先呢嗰個射擊遊戲呢玩咗11嘻嘻，梗係唔俾影入邊嗰啲情況啦。如果唔係，啲人仲使嚟玩嘅。嗰陣時我都唔知點解會講啲咁嘅嘢出嚟。唉，真係低能。因為呢段片呢實在太大風，都聽唔到我講咩關係，所以我而家就同大家講啦。咁其實喺段片入邊呢，我就係講話我想去恐怖塔嗰度睇睇嘅。因為我哋今次嚟嘅主要目的其實係去個恐怖塔。因為前嗰排呢啲人喺 Facebook 話呢新增咗第13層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跳樓機，即係一班人一齊玩有嘢睇嘅跳樓機，即係講白啲就係鬼屋跳樓機咯。咁其實如果唔識日文嘅人，佢應該
都唔知驚啲乜嘢㗎啦，因為我都係聽得一半，聽唔到一半，咁我都唔知要驚啲乜嘢，我唔知個故事講緊啲乜嘢嘅。日本迪士尼裏面啲嘢食唔係好貴嘅啫喎，都你睇下呢個熱狗，都係390 yen 喎，仲要係唔再收稅喎，所以都呢個價錢都 OK。你話比住喺香港嗰個，你食到啲乜嘢都唔知做到啲乜嘢，390 yen。可以食，可以食，可以食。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嗱，唔好以為我啱食完熱狗咁快又食飯啦。其實呢，係我哋已經玩咗幾樣遊戲㗎啦，咁跟住先至再揾餐廳去醫肚咯。其實如果忍咗肚嘅朋友，我就唔建議大家係去呢啲餐廳食一餐好正式嘅飯嘅，因為呢啲餐廳就比起出面嘅餐廳呢，都係貴少少咁啦。我哋就入咗個山洞嘅地方啦，咁就係一個地心探險乜乜乜咁樣嘅。咁我估計咧，依我估計咧係我再戴多個頭盔，就係依我估計咧，就應該係類似香港飛越太空山，但係就室內版或者大型版咯，因為我諗應該大家玩嘅嘢都係差唔多咯，咁呢個要等1個鐘，咁希望可以快啲玩到，咁仲可以玩多啲其他嘢啦。個天越嚟越黑啦，而家去咗玩呢個咩深海唔知乜嘢，總之就要啲潛水定乜嘢啦，我哋行緊落去啦。日本嘅迪士尼真係太大啦，結果一日係玩唔晒啲 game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可以同大家玩多一日啦，拜拜。